你睇下，我哋已經喺百貨公司買咗咁多嘢啦。係啊，我哋行咗咁多間百貨公司，唔經唔覺而家又已經天黑啦。係啊，真係多得晒你啦。唔好咁講。如果冇你帶路咧，我就好似盲頭烏蠅咁亂咁撞，唔知邊一間公司有新嘅靚貨賣噶啦。你使乜咁客氣呢？呢個係大老闆吩咐我完成嘅職務嚟噶嘛。而家差唔多7點噶啦噃。對唔住啊，阻咗你咁多時間添。你趕唔趕住翻屋企啊？你太太會唔會鬧你啊？點會呢？我都未結婚。哦，咁好啊，我請你食晚飯好冇？哦，使乜咁客氣啊？要嘅。係呢？呢處有邊間飯店係最好噶？東京呢處呢有好多著名嘅菜館嘅。哦。嗱，如果你中意食絲蓋亞蓋或者係壽司呢，我帶你去一間叫做田中嘅飯店食啊嗱。哦，乜淨係有嘢食噶咋？哦，原來你仲想聽歌同埋跳舞添？梗係啦。咁好咧，我帶你去金源夜總會。嗰處啊，唔止啲食物好啊，而且情調同氣氛都好好嘅啫。咁好啊，我唔反對。咁我哋行。兩位歡迎，請過嚟呢張台。好啊，唔該晒。兩位請坐啊。呢間夜總會都幾大噃，尤其是個舞池添，啲燈光打得好柔和，情調又好，音樂都唔錯。中唔中意啊？中意。中意就好咧。如果唔係你話俾大老闆知，話我帶你嚟啲酒樓地方嘅時候，大老闆一定會鬧我嘅。你咪成日提住大老闆啦，一講起佢我就悶噶啦。唔講就唔講。係啦，你又話要打個電話翻酒店，睇下佢有冇留低咩說話俾你嘅。而家我又唔想打啦，不過你叫到啦，咁我即管試下啦。咪一陣間山口搵唔到我，又發脾氣噶啦。係啊，電話就喺嗰邊啫嘛。我而家點幾個小菜，你唔介意啊嘛？唔介意，我乜嘢都中意食嘅，尤其是啲古靈精怪嘅嘢添。嗱，你叫餸啊，我去打電話下。好啊。部長啊，先生，唔該你攞個菜牌嚟。好啊。喂，係咪美淵大酒店啊？我係103號房嘅住客，叫做范之。請問你有冇人打過電話俾我啊？冇啊，真係冇。有冇一個叫做山口先生嘅人打過電話俾我啊？好，唔該啊。范之小姐，菜我已經點好晒㗎啦。希望你中意食就好啦。係呢？大老闆有冇搵過你？我諗佢唔記得我嚟咗東京啦，真係激死人㗎啫。我好想飲酒啊！我已經同你叫咗㗎啦。咁啊好啦。我再問下你啦。山口先生喺東京係咪有好多女人？呢一層我唔係幾清楚噃。你使咩同佢遮瞞啫？佢日頭雖然忙，但係夜晚點都應該抽個時間同我見下面聚下舊噶。點知佢根本唔放我在眼內，唔使問啦，佢梗係去陪第二位情婦啦。唔係嘅，我都話佢有應酬咯。有應酬啊？就算有應酬啊，都應該俾個電話我啊。好。既然佢唔理我，我都唔理佢啦。川田先生啊，我哋今晚不如痛痛快快咁玩下，你陪唔陪得我？本來我就冇所謂嘅，但係你講過
話大老闆醋味好重噶噃，我真係有啲驚佢。哎呀，你咪咁傻啦，我講下笑嚇下你啫嘛。既然佢同第二個女人搞埋一齊，佢點理得我咁多啊？唔好講咁多啦，同我出去跳隻舞好冇？好啊，不過我跳得唔好噶噃。嗱，如果踩到你隻腳呢，你千祈唔好怪我。話你知啊，我隻腳同你嘅面皮一樣咁厚噶。川田先生，你跳舞跳得好好啊，唔錯啊。你過獎啦，范芝小姐。可能因為你太靚，所以我唔好意思，好似以前咁跳舞跳到凍過汽水魚咁呢。其實你唔好成日小姐前小姐後咁叫我啦，叫我范芝咪好啦，仲順意添。咁你又叫我做先生？咁好咧，大家唔好客氣啦。好啊。唉，我覺得好奇怪，好似你咁有氣質、咁有修養嘅靚女仔，點解會同山口先生搭上咗做佢嘅姨太太嘅呢？呢件事講起上嚟就長篇。係咁嘅，我爸爸係做生意嘅，佢炒股票炒到窿晒，俾銀行逼倉，又俾人追債，搞到破產。逼住要借咗山口嘅財力，咁我逼不得已，我嫁俾佢做妾侍咯。咁你嫁俾佢嘅時候，亦都知道自己係做姨太太嘅呢？係，我住喺大阪嘅，但係山口嘅主要業務喺東京。佢去大阪做生意或者有商業上嘅來往嗰陣，先至會揾我嘅啫。咁你冷落閨房，咪好寂寞？仲使講咩？唉，都唔知有幾多個女人好似我咁白白浪費青春。呢個世界真係唔公平，有啲男人又咁好福氣，得到咁多靚嘅女人，而且玩完玩罷，仲將佢哋拋諸腦後添。但係有啲男人就連一個普普通通嘅女人都得唔到。你而家喺說發牢騷啊，抑或唔抵得噶吓？我不過自己喺處發脾氣啫。邊個叫我冇山口先生咁心狠手辣呢？如果我學到佢1/3咁，相信一早已經發咗達，有權有勢。川田啊，你睇下，我哋啲餸拎咗嚟啦，不如唔好跳舞啦，翻埋去食嘢啊！我肚餓啦。好啊。小心行啊！顧住俾個大肥佬撞到你啊！川田，乜咁夜至翻嚟噶？而家12點幾，將近成點鐘啊！伊藤啊，乜你仲未瞓嘅？唉，你都未翻，我啊點敢瞓噃？盞俾你嘈醒嘅啫。我啊不如睇下呢本鬼故，喺度等你好過啦。喂，你知唔知啊？我好想知道你今日嘅艷遇噃。艷遇？咩艷遇啊？好心你啊咪炸低啦！大老闆派俾你嗰份差事啊，咪好香艷嘅咩？唉，可惜我啊冇咁嘅福氣啊！大概我啊唔夠你靚仔啊！你唔好遞我啦，大家老友鬼鬼，既然係同事，又係夾錢租一間房住嘅，咁你都係老老實實講俾我聽吧啦。喂，究竟同嗰個靚女去過邊度啊？吓，去過邊度？你又唔係大老闆，我唔需要向你交代啊。總之佢又靚又高貴。最難得嘅，佢仲保持咗一種純真嘅氣質，一啲都唔似係做大富翁嘅姨太太咁庸俗嘅。咁又係啊！嗱，老實講啊，吓大老闆啊，係咪好似一隻大肥豬咁啊？呢個靚女做佢姨太太呢，簡直就係一朵鮮花插在牛糞上啦！
你同唔同意啊？啊？喂，哎呀，川田，我問你同唔同意啊？睇下你而家個傻樣啊，成個人呆晒咁，做咩淨係掛住咪咪嘴咁笑噃？哼，唔使問阿貴啦，梗係諗住佢啦，係咪啊？啊！唉，唔好講咁多啦，瞓啦。喂，不過咁噃，咪話我唔提醒你啊！咩啊？佢咁靚啊，都唔知會唔會係狐仙嚟啫。伊藤，你自己妒忌啫。凡之係狐仙嚟，你梗係睇得《聊齋》多頂啦。喂，伊藤啊，你見唔見啊？川田今日啊，成個都生猛晒，一翻到嚟公司啫，就成日吹口哨噃，好似春風滿面咁啊！佢又威啊，行桃花運啊，行到落腳趾尾。啊？不過是禍是福都未知，你睇下，佢坐喺張辦公台側邊，成個人好似去咗遊魂咁。唉，我啊真係驚佢俾狐仙迷住啊！哦，乜原來你哋啲男人俾狐仙或者花妖迷住嘅時候就係咁樣噶啦？喂，係咪經驗之談啊？哎呀，咪笑我啦！嗱，老實講啦，你以前見過川田心情咁輕鬆未啊？呢頭先啊，佢嗰位繁枝小姐又嚟公司揾大老闆啊！我見到佢行過川田張台度，對住川田都唔知笑得幾甜。我見到川田成個人軟晒咁滯啊！咦，喂，你睇下。似乎大老闆又叫川田入去啦噃，唔知做咩咯？唉，凡之，我都叫咗你唔好嚟公司噶啦，乜你硬係借咗聾耳陳隻耳咁噶？你今日又試嚟咧？我所有嘅女人啊，都唔會嚟呢啲地方噶。點解我唔嚟得啫？唔通我唔係你太太咩？我真係俾你激死！入嚟，山口先生，請問又有咩吩咐呢？川田，嗱，你尋日陪凡之去玩啊，佢係讚你好好人噃。今日我再俾日假期過你，你陪佢去遊下東京嘅風景名勝。我今日要開一個好重要嘅會，唔可以同佢一齊嘅。山口先生啊，我乜嘢都唔緊要啦。凡之好中意你陪佢噶，係咪啊？好，有人唔陪都好過一個人喺酒店百無聊賴咁啊！我扯咯。喂，到底我幾時先可以同你喺埋一齊嘅啫？過2-3日啦。早知我就唔嚟東京啦。就算你，我都唔去搵山口啊！凡之，你唔好再諗埋呢啲嘢啦。我哋四圍玩下，開下心咪仲好。你睇下，呢處係郊外風景區嚟，空氣新鮮，人又少，同大都市真係爭天共地咧。係，好多住慣大都市嘅人，已經慢慢唔記得世界上有大自然嘅存在啦。係啊。佢哋成日話怕咩空氣污染、海水污染，但係呢就唔肯嚟啲大自然嘅地方吸收下新鮮嘅空氣。我仲記得我讀緊書嗰陣時咧，好中意喺草地嗰度又跑又跳嘅，又中意曬太陽喎。係啊。而家我又好似回復翻以前嘅日子啦。哎呀，小心啲啊！睇下你啊！踢到嚿石頭跌咗落地添，嚟，等我扶起你啊！冇咩事啊嘛？嚟，等我同你拍下衫上啲沙泥先。川田啊，
乜你隻手咁暖嘅？對唔住啊，我揸住你隻手唔捨得放添。咪咁傻啦！呢處郊區又冇熟人嘅，怕咩啫？嗱，我哋拖住手喺呢處散步，你話幾寫意？嗰邊有道情人橋，哦，聽講有一個神話故事係喺嗰處發生嘅啫。係咩神話故事啊？講嚟聽下。好啊，聽講嗰處有一個鄉下佬結識咗一個好靚嘅女仔，後來結咗婚，生咗個仔添。但係後來佢先至發覺，原來個太太唔係普通人嚟嘅。哦，咁佢係咩嚟噶？係一隻3000年嘅水妖咧。佢因為困喺水底之下，覺得生活冇咩意思，所以就化成人形走上岸嚟結識咗一個有情郎咧。咁嗰個鄉下佬有冇俾隻水妖食咗啊？冇，而且愛上佢添啊！可惜後來嗰隻水妖知道自己氣數已盡，再唔能夠繼續變成人形啦，所以就成個融化咗，變成一汪水流翻入河道啦。真係神怪啦！神怪咧！後來啲人呢就起咗呢道情人橋嚟紀念呢個水妖嘅。哦，咁你行過呢道橋，唔怕俾水妖吸咗你落去咩？怕咩噃？正如我嘅好朋友伊藤平時話，好似我呢類咁嘅悶人，真係鬼都怕咗嘅。范芝，乜你真係要搭飛機翻去大阪啊？係啊，唔經唔覺已經過咗一個禮拜，我要扯啦。千田，呢幾日我真係好多謝你，如果冇咗你啊，真係悶死我啦。老實講啊，我生病最快樂嘅就係呢個禮拜。哦，聽你嘅口氣好似好憂鬱咁嘅。其實你使咩咁啫？你咁能幹，事業如日方中，應該好樂觀先至啱噶。或者你缺乏一個美滿快樂嘅家庭呢？你快啲搵個理想嘅女朋友結婚啦，咁咪好咯。女朋友？本來我亦都有咁嘅心嘅。不過見咗你之後，我諗以後都冇再搵女朋友嘅樂趣。哦。點解你咁講啊？因為我覺得世間上最靚、最好嘅女人都已經俾我大老闆山口先生娶咗去。咁你話咧？我仲邊處有興趣再搵其他嘅女朋友？你咁樣講法，我反而覺得好罪過添。點解你會咁講？我覺得我哋相處咗一個禮拜，並唔係罪過。我知你好唔捨得我嘅。不過冇法子啦，我一定要扯嘅。唉，山口真係離譜噶啦！呢個禮拜只係見過我2次，我而家要翻去大阪啦，佢都唔嚟送我機啊！你話我幾難過？但係我嚟送機咪一樣。咁就係川田，希望我哋以後再有機會見面。好，如果我有機會去大阪，我一定會去探你。我爭啲唔記得添，我已經寫低咗我喺大阪嘅住址嘅啦。嗱，呢張紙係啦，俾你。如果你去開大阪，記得去探我喎。好。各位搭客請注意，各位搭客請注意。707號班機喺15分鐘之內就要起飛，請各位搭客立即上機。各位搭客請注意，各位川田，我要上機啦。范芝，其實你住多幾個禮拜都唔得。唔得嘅，我都買咗機票咯，唔好嘥咗佢啊嘛，咪咁傻啦。係咁啦吓，再見。
你要保重啊！我會嘅啦，係咁啦，拜拜。拜拜。唉，川田，睇下你啊，病成咁嘅樣做乜鬼噃？唉，呢兩三日硬係覺得精神恍惚，胃口又唔好，好似周身腰酸骨痛咁。骨痛？你個頭啊骨痛啊？唔通你嘅嘢我都唔知咩？睇你個貓樣呢，9成9都係患咗單絲病啦。唉，你冇藥救噶啦你。你唔好嚇我啦。啊！我唔係嚇你啊，事實上係咁啊，你承唔承認啊？啊，冇錯。自從范之翻咗去大阪之後，我就成個人唔安樂，好似一見唔到范之，一切都冇晒意義。唉，生活喺呢個世界上就好似遊魂一樣咁。我勸下你，都係保重下自己嘅身子，去睇下醫生，食啲藥，可能情形就冇咁壞嘅。睇下你啊，瘦咗幾多？唉，我做朋友嘅唔心痛都心驚膽跳啦。嗱，你咪話我又嚇你啦。你係的確好似俾啲吸血僵屍咁，啱啱吸晒啲血。唉，咁樣落去唔得噶。你都講得好啱，不過我認為揾醫生打針食藥一樣係冇用嘅。哦，既然你都識話我係單絲病啦。咁點啊？咁唯一嘅藥方就係范之啫。啊！只要我再見到佢，相信就會冇事嘅。但係如果我見唔到佢，咁我可能會死嘅。咁又唔使講得咁悲觀，死死聲貪好聽咩？就算見唔到范之啊，你一樣唔會死嘅。嗱，橫掂呢個世界有咁多靚女人，你方搵唔到第二個咩？啊！范之同我分手嗰陣，將大阪嘅地址話咗俾我聽。哦，而家我雖然係有病，但係我幾大都要搭飛機去揾佢。喂，咁你要向大老闆告多10幾日假噶啦噃。伊藤，我想麻煩你同我告假啫，得唔得？哎呀，咁啊冇計嘅。喂，不過咁，你真係要捱得住先至好噃，唔好一個人頂硬上飛機去大阪啊！我知㗎啦。只要我心理上諗住好快就會見到范之，精神就一定會支持得住。你放心。我卒之嚟到大阪，呢條街就係范之住噶啦噃。唉，都幾幽靜。好，等我跟住門牌揾下邊間係先。原來對面嗰間就係啦。好，等我行過去撳門鐘先。邊個啊？唔該你開門啦，我係嚟揾范之小姐嘅。哦，范之，川田，係你啊？係啊，我啱啱由東京趕嚟嘅。點解你會忽然間嚟揾我嘅？入嚟先啦，入嚟坐啊！隨便坐。川田，點解你成個瘦晒啊？唔係有病啊嘛？我都唔知點解會咁瘦嘅。伊藤話我俾吸血僵屍吸咗血都唔定喎。咦，傻啦！你嗰個朋友真係中意講笑嘅啫。咁又唔係啊！如果我再唔嚟見你，可能自己會變成吸血僵屍啦。咁究竟你而家係人，抑或係僵屍啊？吓？你話？